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軒 Studio，我哋今日就要玩恐怖嘅遊戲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就去玩啦。咁睇下先，玩邊個好？我哋要玩最唔恐怖嗰個，全部都好靈異。我要入嚟嚇！快啲入嚟！冇人陪我玩嘅，點解？嚇？我入 ，yes，三個啦啊！冇人敢玩，好啦，咁我就唯有去勇敢地自己玩。chill！你唔俾我玩嘅原因係咩？好啦，一個人，好孤獨。入唔到，你算入呢個。好啦，咁我哋盡量唔好開咁大聲，唔係嘅話嚇到我唔知，咪嚇到你哋呢啲觀眾點啊？唔知，總之唔好嚇到我就得啦，好唔好？唔好一入到個遊戲就嚇死我啊！唔該。正常都會有啲 jump scare， 我開始嚇，看不到。OK， 開始。OK， 咁都係其他玩家，唔係得我咯。係喎，真係得我。哎呀！哇！做到咁真，你係咪要嚇死我啊？唔該。睇唔到，我條龍遮住咗。OK， 要玩個新工作。OK， 揾新工作，唔好喺夜晚度揾啊嘛。披薩炸彈移除我就好努力。OK， 跟住咧，披薩炸彈嚇。OK， 冇咁多工作。Bruh. Hey you! Are you tired of being broke? Oh my god! Are you tired of being such a loser? Well, at Bob's Cleaning, we have just the solution. We're looking for a cleaner who can work the night shift. We offer all right pay and okay-ish working conditions. What more could you want? Apply now. A resident of Silverstone and must not have a 18歲，我冇live. 18歲，我冇18歲，我唔做啊！點解要去？你咁出？OK， 你唔好嚇親我，你唔好嚇親我，唔好嚇親我，唔好嚇到我。有茄子喎，咩課程？我夜班服務員。OK。唔好 jump scare 我係唔應該嘅時候。點解喐唔到嘅？咩事？開始啦！點啊？
嘅，唔好令我可以喐嘅第一秒就只可以第一人稱。我補給啦，我喺度補給咪喺度。而家啲音樂咁恐怖，呢度我喺度。OK，呢個嚇，掃把同拖把有咩分別啊？跟住將呢度道具欄冇嘢，咁刪翻道具欄啦。OK。嚇？咪要打掃咩？我應該由呢度，邊度？我查下呢度。OK。我們所有清潔人員都會隨時消失，所以我們正在嘗試掃波吧，即係呢個啦。用拖把，而家暫時冇恐怖東西，好 creepy 啊！OK，我哋照清潔工做嘅嘢去做啦。陣間我哋就要踢爆啲怪物。而家應該冇咁恐怖啩，除咗啲恐怖音樂之外。OK， 終於掃完啦。跟住去洗手間，我唔想，我要忍住。佢哋嘅鎖匙就喺浴缸嗰度。揾到浴缸鎖匙。唔驚。好啦，算啦，我哋都係要。點解會有咁恐怖嘅聲？唔開聲。行唔行啊？算啦。頭先有咩啊？頭先有乜嘢啊？頭先我見到有隻鬼啊！咩事啊？咩事？救下我！邊個救下我？唯有嘅方法就係離開。唔得。
唔得我而家完全喐唔得啊！好驚好驚好驚！呢個片係咪要拍10個鐘啊？10個鐘10個鐘啊！好驚啊！好啦好啦，呢個係第一個恐怖小遊戲，我完全玩唔到，因為嚇死人。OK，我哋玩第二個，我哋要其他人喺度先得。好吃又好吃，我哋要行。好吃又好吃，有幾好吃？No！ 點解全部人都唔歡迎我 ？OK， 過嚟，各位過嚟。走離開。入唔到去啊！第一次必須要有人跟住我哋。喂，唔玩啦你哋！如果3個人啦，3個人應該有啦啩？又要我一個人玩，好似好恐怖。我哋睇下，係咯，你喺屋企搭車，我要攞 candy，OK？走。行唔行？過嚟。有冇人過嚟？過嚟。啊！No！ 我哋玩呢個，翻去 OK。我頭先玩夜班服務，太恐怖啦！你入唔入？冇人玩。咁又係要我一個人測試。呢個遊戲點解要對我？離開。邀請好友。Go！ 點解呢個邀請唔到？呢個邀請唔到嚇？有冇人加入咯？都要我放膽去試下啦，試咪試咯，係有份啊！OK。我驚，我應該除咗呢部影片之外，應該唔會拍恐怖遊戲。我最放心嘅係，我唔使喐嘅時候。揸車跟住喺森林咪咁恐怖啊！揾一份工作，點解又係工作嘅嚇？OK，額外金錢 money。消防隊員 OK，但係點解頭先有個燈咧？
真係好唔驚。塔樓係咪呢度？行去邊係完全睇唔到，感嘆好過頭。OK，你睇而家幾黑？應該行唔到過去。哇，好高啊嗰邊。OK，冇問題，一定過到去。你啲花嚟嘅啫，唔使驚。OK，繼續爬上去，勇敢爬上去啊！唔可以入去，呢度咩嚟㗎？唔理，唔好翻去望。有冇啲遊戲係白天㗎？你要搞到咁恐怖啊！OK，有筆記係咪度？如果你一定要讀呢個，你可能可以到底呢度帶住熱燈係消盡。呢個塔係發電機可能俾你呢個郵筒管，你可以喺度上面度，上呢樣嘢就可以用你新工作嚇。邊度？你要落去攞。有冇跌落箱度？可以，我兜圈落返去。OK，冇問題。我完全唔驚，碌唔到落去。不過要慢慢地落去，可能有啲屏障擋住咗都唔。呢個係發電機，我哋唔係唔可以入去咩？好驚啊！快啲翻返去呢度啊！refill 嗰啲啊！我哋可以上返去啦。我哋遲早都好多人嚟。我出呢次有危險啫。我頭先喺間屋度幾恐怖啊！我哋第一個嘅時候遇到怪物，但我哋而家仲未遇到，咁咪好好。未遇到我咪不知幾好。點解咁少燈嘅？你咪見到一啲收音機。睇到啲咩？我影收音機，你好。佢冇嘢講，係啊，就係喎 ，OK。新人又點啊？新手先生 ，yes。I am new。
最接近。我見到我開咗燈嘅。既然你係新嚟，呢份工作嘅要點 ，OK？ 唔容易，喂！奇怪事件，點解而家要有怪物？哇 ！OK， 同我嚇冇飢餓到喎呢個遊戲。OK， 小冰箱喺邊？呢個咩事？食一啲嘢食呢度，跟住或者投票 hamburger。I love hamburger so much 哇！凍咗嘅，擺咗幾耐啊？請問？話自動生啊，好好。話成嚿冰仲喺度嘅，點解仲未溶嘅？快啲快啲快啲！點解嚿冰仲未溶嘅？我咪要撳咩掣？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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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嚇 ？OK， 點解要偷咧 ？OK。OK， 食完啦。OK。每天晚上都要完成報告4個啦，呢沓嘢 OK。唔係喺電腦 review，OK？ 今天見唔到嘢課 ，OK？OK。首先要測試風速，我度有個風速計，我呢個風速計。有風速計 ，OK， 我要拎，喂！我做嘢太快係咪啊 ？OK， 然後有個問號要按 ，OK，good 啦。新手點解佢成日嗌我風速？風速20。哇！我要做 project， 我係大人啊！而家個 temperature 係56 F。55、56。仲有乜嘢？而家做得好，你已經提交。呢度周圍都冇嘢放係咪？唔知。OK， 我已經完成咗啦，係啊。係啦，抄咗。
差點忘記 ，OK。唔想人哋看到你瞓覺，咁恐怖。有時開玩笑。人哋睇住我，唔恐怖。點樣撳啊？我要出去。頭先有啲咩？我唔知喎。我頭先刪咗落去嗰個時間先。等返去刪埋呢兩個。朝早，好嘢！終於可以有朝早嘅時候 ，yes。Hello， 我喺度。OK。你應該打開關閉時，你冇發生到呢件事。所以而家要開返啲窗啦嘛 ，OK。朝早應該唔有慣啩 ，OK。快速作業效率時間。哇！咁都可以透到過去勁，OK， 搞掂。異次元超級無敵唔恐怖啊！呢個根本唔係恐怖遊戲。可能我冇開聲咧，可能有啲恐怖音樂。哦，嗰個監視台應該係佢嗰邊，管理層有問題。發生咗咩事？做乜 ？OK。燈塔有問題，要過去。點解而家夜晚？應該有冇？我個電箱有問題。嗰邊點解仲係着住？啊！唔係啊，咩事 ？OK。修理電箱，點解佢唔自己修理落去？唔通佢自己怪物？唔知。邊度有問？喺嗰邊啊。OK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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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希望唔好喺運路邊見到有怪物，唔係嘅話即刻離開，我驚到爆。要返去嗰個地方。其實而家係朝早嚟啊，定係我哋行過去嘅時候，會唔會變咗夜晚？點解行唔到過去？
好真實喎呢個。我哋繼續行，繼續行。其實呢個完全都唔恐怖。我無線電塔供應電嘅。OK， 收你電上。真係㗎？頭先我見到有個人啊。Oh my god！ 個大仔好似夜晚。Oh my god！ 點解啊？點解而家夜晚？應該返到嚟啦啩，嗰邊就係我屋企啦。快啲走啊！頭先有個人睇住我哋，好恐怖啊！走，快啲逃離！頭先有個黑影啊，但係我行過嘅時候，佢走咗，好恐怖。返返去先。夜晚喎，快啲返屋企！快啲返屋企！咦？點解我啲報紙同啲書做咩啊？係咯？嗰個人整啊！乜㗎？我頭先冇閂門。夜晚啊 ！Oh my god！ 報告！你好。等一陣先。喺度。好消息 ？No, it is bad news。係好消息係呢個。OK。點解會有啲機器聲？一個蠟燭同一個鹿骨頭邊度？喺邊度？唔知道喎。唔係第一次發生。OK， 你想嚇我哋？唔係喎，頭先我見到有個盔甲嘅唔知乜嘢人。咁恐怖。OK，anyway， 無論如何，點解無論如何呀？好恐怖。做咩啊？我哋而家啲任務咧？唔識關窗咩？哦，
發更多燃料嚇。下邊有人啊！大家快啲講，我應該落唔落去？好啦好啦好啦，雖然好恐怖，但係你哋要記得訂閱啊！去到100個訂閱者有特別片，所以就好啦，為咗大家嘛。仲以為一開門就會有人。如果我未真正落到去嘅話，已經用嗰隻嘢嘅話就玩。好恐怖啊！好啦好耐，鼓起勇氣。Oh my god！仲有另外一個儀式。走啊走走走走走！走走走走走走，上翻去上翻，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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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怖啊！救命救命！快啲，我要上去報告。我哋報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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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OK。Oh my god！野生生物或者可能係蟲蝦。善者服務報告 ，OK，又要我呢啲嘢。64級，係咪高咗64？通常企喺呢度係最好。3啊，風速，今日風速唔係幾好啊。火災，冇火災。冇火災。冇火災。頭先見到好似一個笑哈哈掉嘅幻覺，大家或者是我嘅幻覺。上槍，各位去到第3日太恐怖。其實我唔係好玩得恐怖遊戲，有啲恐怖。如果唔閂窗會點？嚇死人！到返去閂門，然就瞓覺，OK，終於到第3日啦喲！仲未到第3日嘅？嚇！呢度第3日，好似有人喺外邊。OK，我哋睇埋有冇人喺外邊。就下夜晚啊，仲未到下一日。救命！有冇任務？
不過唔係怪物嚟嘅，有啲事都係有。Oh my god！ 入嚟啦要！Oh my god！ 哇，士兵嚟啦！好彩冇開聲啫，真係好恐怖，聲係好。有徽章，我哋完成咗啊！哦，係另外一個塔報告。有啲卡卡地。OK， 應該得啦。OK。畫啲什麼東西 ？OK。佢哋想殺咗我，我先翻個門先。OK。點。OK。快啲！快啲！答耶！嚇，仲有？好啦，各位。好啦，各位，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拜拜。太恐怖啦，唔繼續玩落去啦。你知道我都係一個好驚恐怖遊戲嘅人，拜拜。